歡迎繼續收睇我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今日咧帶嚟一隻咧，我就好中意咗好耐嘅錶啦。咁就入手咗嘅，最近終於即係事隔呢個錶其實出咗到而家都10幾年㗎啦。咁但係咧到而家我都覺得佢嘅味道係不減當年嘅。咁就係一隻 MB&F 嘅HM4啦呢個型號。咁 MB&F 呢個牌子咧係一個獨立製錶品牌啦。咁係由Maximilian Busser 同埋佢嘅團隊啦，亦都叫 and Friends 啦，所以咁就製作呢隻錶。咁其實05年就有啦呢個品牌，咁今年就20週年啦。咁其實佢嘅產量不嬲都唔多嘅，其實成個系列我諗由開始到而家都係20零30個錶款啦。咁呢個都係屬於早期型號嚟嘅。咁就係一個2010年嘅型號啦。咁佢個設計概念咧，其實係一個飛機嘅引擎啊，一個 jet plane 嘅引擎啊。咁其實連佢本人咧，即係 Maximilian 佢本人咧，都話呢隻錶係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啦。因為由開發去到生產咧，所有呢隻錶嘅部件咧超過311件咧，冇一件唔係 tailor-made for 呢隻錶嘅。就算連中間呢個 Sapphire Crystal 咧，都用一個好多嘅工時嚟做，因為一大嚿去慢慢去攞數據去攞出嚟嘅。咁咧功能上面咧，其實佢早期嘅 MB&F 咧都唔係好多。咁中間好多人以為呢個係陀飛輪啦，咁其實都係一個 balance wheel 嚟嘅啫。咁一個嘅power reserve 啦，同埋一個時間啦。即係其實佢個品牌嘅概念咧，我覺得佢係着重喺做一啲 mechanical art 啊，即係一啲嘅機械嘅一個藝術品啦，偏向機械啦。咁除咗錶之外咧，佢有做一啲鐘啦，有啲蜘蛛型嘅鐘啊，機械人嘅鐘啊，飛船嘅鐘啊，都係大受歡迎啦，亦都係有價有市嘅，亦都炒價都去過10幾萬一個嗰啲鐘，其實亦都你都唔係想買即刻買到。咁其實咧，而家佢新款嗰啲咧就着重一啲再複雜啲嘅機芯啦。咁佢絕對有條件咁做嘅，因為佢2024年咧，即係舊年咧 ，Chanel 就正式入咗股啦。咁個形式就好似 Chanel 入股 MB&F 咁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對呢個品牌一個地位嘅一個斷定嚟嘅，就入咗25% 喺MB&F 度。咁亦都有一個強大嘅靠山去俾佢做好多更加多嘅開發啊，各樣嘢啦。咁其實呢隻錶當年嘅定價咧一啲都唔平啊，即係講緊2010年嗰陣時咧，呢隻錶嘅定價咧已經係要16萬瑞郎嘅，即係折合到大概85萬咁上下，845萬啦。咁一路就算你話中間有二手咧，呢啲錶全部都一定要過百萬先買到噶啦。咁其實咁一般人其實都唔係咁容易afford到啦，所以其實咧佢喺2021年咧佢做咗一個系列咧就係 MAD 系列啦，咁啊出咗一啲親民嘅錶。咁其實佢第一個 version 咧就俾嗰啲舊客去買嘅，咁就大概應該所以推算出嚟佢冇講個 number 啦，大概應該係幾百隻到啦。咁藍色嗰隻啦，咁2萬蚊一個定價嘅錶，當然有人會鬧佢啦，即係話佢用 Miyota 機芯，咁但係個設計好特別嘅一個咁樣嘅一個旋轉嘅一個型啦，一個旋轉嘅台一個面度啦，喺側邊睇時間啦，即係一個好獨特嘅設計啦。咁炒過去10幾萬，咁而家咧都回翻好多啦，因為佢隔第2年、第3年一路而家咧都出唔同嘅顏色啦，又同第二啲品牌嘅 cross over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品牌嘅，因為中意佢嘅原創性啊。你話今時今日係咪冇人可以抄佢咧？即係你話要做一隻 MB 錶出嚟攞佢嘅數據咪得咯？其實你要抄一樣嘢好易嘅，咁你20年前、30年前已經有假錶賣啦，但係你唔係原創就唔係原創咯。即係我都非常欣賞佢當年即係10幾年前已經有咁嘅概念去做呢一隻錶咁我覺得咁呢一隻普通版啦，即係其實已經係最多噶啦。咁其實佢有一啲嘅 version 係紅金啦，咁有啲 final version 有啲 unique piece， 有啲有窩釘嘅，咁做幾隻嘅，加埋其實咧成個 HM4咧係唔超過100隻嘅咁亦都佢係
今次呢隻係圍繞一個飛機嘅設計啦，咁佢有啲就圍繞好似 HM5咁啦，就圍繞一個車嘅設計啦。咁喺側邊睇時間嘅都係，咁就一架林寶即係70年代嘅林寶 Mirror 去設計去 inspire 出嚟嘅一個款啦。咁所有嘢都係一啲好 man's 嘅 man's toys 啊，即係男性嘅玩具嘅元素就喺晒呢隻錶度啦。咁個錶底都非常之獨特嘅，即係透明嘅設計啦。咁唔好意思啊，聚唔到焦嚇。咁咧就見到呢個balance wheel 咁樣啦。咁其實如果校時間咧，就喺度校嘅。咁掹呢粒的出嚟就可以校到時間啦。咁呢一邊咧，其實咧就係校嗰個 power reserve 嘅，一路向右擰咧，咁就喺度儲鏈啦。咁非常獨特嘅一隻錶，我十分之中意嘅。咁今日到咗手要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戴上手咧都可以俾大家去望下嘅。咁其實都係一隻好大隻嘅錶嚟嘅，即係似係一隻47-8mm嘅錶啦。咁你呢啲錶好得意嘅，你中意就中意，你唔中意就唔中意嘅。你覺得佢怪形怪相咁就，我就覺得佢好 unique 啦。即係戴出嚟有一個，即係好有 topic 嘅呢隻錶。我戴出嚟都好多人問呢隻究竟係咩錶，即係心裏邊唔知人哋點諗啦。我覺得呢條傻佬買隻咁嘅錶，但係我就覺得非常之有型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多謝各位收睇 MB&F 嘅 HM4。